首先，我要衷心感謝本屆有37隊來自香港同埋澳門所有參賽嘅同學。呢個唔止係一場匯聚創意同智慧嘅盛會，亦都係俾我哋年輕人展現佢哋嘅潛能、交流、學習嘅機會，展現到你哋新一代嘅年輕人勇於探索同埋敢於突破嘅精神去完成呢個比賽。I think it's okay, but I think it's still better than when we did the rehearsal. 我覺得我哋今日表現唔錯，不過呢就係有少少緊張。知我哋係冠軍嗰陣時呢，係真係成個人彈起身，然後喺度尖叫嘅。比賽嘅過程之中呢，都沉着應對啦，最後都好圓滿咁成功咗啦。其實我哋非常努力咁樣去準備個比賽，今次可以拎到呢個冠軍，我哋係真係非常開心。雖然話到中途比賽嘅時候都係出現到啲小差錯，但係呢，我哋最終嘅努力呢，都係成功咁令我哋攞冠軍。好團結咁樣一齊做咗一個我哋自認為啦，心目中已經係最好嘅一個 drama 出咗嚟。今次都好順利嘅，同埋有少少進步。We are ready。其實呢班同學仔啦，我哋都係喺一班讀緊書，夜晚返學，我哋夜晚籌備嘅。咁我都多謝佢哋嘅一齊支持，一齊走到今日。咁首先我哋第一次接觸到呢個比賽係覺得非常之新奇㗎啦，因為喺澳門我哋好少可以接觸呢啲創新思維嘅挑戰賽啦。嗱，今年比賽結束之後咧，呢啲創意思維經驗咧，我諗就唔係淨係停留咗喺賽場上邊嘅，佢更加係屬於你哋每一位嘅未來，你哋開創你人生，真正能夠喺未來利用創新思維造福社會人咧，我相信一定係嗰啲能夠識得觀察問題、敢於提問、願意同人合作，同埋勇於嘗試唔同解決方法嘅人。希望去到美國，我哋可以世界前10。我哋一定贏！我哋美國見。